後個日子再一直加錢落去咁樣去使，令到個廣告一直繼續咁行落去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有時候我為咗令到大家容易啲去睇A 廣告 B 廣告嘅唔同月份嘅反應啊等等咧，咁我好多時候就會一個月一個月咁樣去斬去設定究竟每一個廣告啦。咁但係大家想不斷去 extend 一個廣告嘅 end day 咧係可以處理嘅，但係大家就要小心啲錢咁嘅設定啦，因為啲錢真係好容易 set 錯嘅，你又要記住你已經使咗幾多錢，跟住你要 top up 幾多錢。咁所以我永遠都覺得大家自行去操作一個廣告平台，最大嘅 issue 通常都係嚟自於寫錯錢嘅啫。咁所以大家去到 set up 錢嗰部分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咁好啦，我哋第一個部分要先 set up 咗個 objective 啦。咁 objective 咧，你要見到大家就只可以揀一個啦。基本上都提示晒俾大家，如果你想做啲乜嘢目標嘅話咧，你就揀邊一個選項啦。咁我假設咧，我今次咧就係、我想開我呢個有個東京嘅近郊 Outlet 咧就開咗，我想去 promote 佢咧，就等大家入我個網站，就等大家入嚟 download 張 coupon 啦。咁我特登揀呢個 download coupon 嘅 option 就係希望我可以做多幾個做埋個 set up， 就係直情係去 click 埋佢個 website 啦 ，traffic 多啲嘢 set up。咁但係咪一定要係 traffic 咧？其實冇對與錯嘅。舉個例，如果我希望嗰張 coupon 一定要大家 download 個 app 先係可以使用到嘅，咁我就要用 app promotion。但係前提當然係你個 app 要掛鈎咗嘅呢個 Facebook 嘅 Meta Business Suite 啦，如果 set 好咗啦。咁但係究竟係咪一定要係 awareness 或者一定要係 traffic 或者 engagement 咧？冇絕對嘅對與錯，只不過會有比較 prefer 嘅選擇。舉個例，如果我今次嘅目標係啲人一定要 click 入嚟去嗰個網站度 download 嗰張 coupon 嘅話咧，因為嗰個目的地係個網站啊嘛，咁所以就揀 traffic 啦。因為我要離開 Facebook IG 嘅世界，就一定要揀 traffic。咁好啦，我揀呢個選項呢個第一個步驟嘅啫。跟住佢會問你想要自己 set up 定係佢自己幫你手搞掂晒所有嘢啊？佢幫你搞掂晒所有嘢嘅意思即係 audience 你唔使 set 啦 ，placement 大家唔使 set 啦，佢將你要控制你要 upload 嘅嘢減到最少。咁當然佢會 recommend 你咁做啦，但係我唔會教大家走呢個最容易嘅路線嘅，我哋教大家行最難嘅路線，大家就知道乜嘢係簡單 set up 嘅時候係點樣 set up 㗎啦。咁入到嚟呢個版面之後，第一件事右上角唔該同我熄咗佢。當你喺呢一個 campaign 已經 off 咗嘅時候咧，你下邊呢兩個位置咧，就算係安咗咧，都唔會使錢嘅。你最頂嗰陣熄咗嘅話咧，你就可以 make sure 自己 set up 得好好地㗎啦，唔會唔小心的散個廣告就推咗出街。所以第一件事 off 咗個 campaign 先。campaign name 有冇啲咩特別咧？其實都冇乜特別嘅。我通常建議大家永遠都係咁㗎啦，就係用你個廣告想要行嘅 period 去到太好啦，正係啦，係啦。用頭先前睇版時已經熄咗㗎啦 ，in draft 呢個都要撳嘅。哦，因為頭先我係冇熄到㗎。我其實我一開始喺個撳加號 create 嘅時候咧，我係開緊一個新嘅 campaign，咁所以我下邊嗰啲係我已經 save 咗啲舊嘢嚟嘅，所以嗰啲我本身已經熄咗。我每次撳個加號去 create 一個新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喺呢個新嘅 layout 度。咁好啦，我入到呢個 layout 嘅時候，大家記住右上角熄咗佢啦。通常 campaign name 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就打個 period 啦，你打算個廣告行1號至31號，俾個年月日嘅框住佢啦。我今次係想要大家去promote 嗰個 Japan Outlet Coupon campaign，咁我就俾個咁樣嘅名字佢，等我容易啲辨認佢就得㗎啦。你可以 create campaign，你每一次改個名都係跟翻呢個 structure 都會可以嘅。buying type 一定係 auction 㗎，一定係 bid 翻嚟㗎。你有廣告位置係同全世界人競爭㗎，冇得揀㗎。佢好似貌似俾你有得揀，咁 sorry 都係冇得揀。reservation 唔係一個主流嘅bidding model 㗎，冇得叫佢留定呢位俾你嘅。好啦 ，objective traffic 頭先揀咗啦，因為我要 click 佢 website 啊嘛。咁呢度你會見到第一個地方問你要唔要 set 錢嘅。
呢個地方你可以 set 一個 campaign budget，即係我頭先喺 asset 度，我可能會有時候會 set 咗其中一個asset 係使1000蚊，另一個 asset 使3000蚊。但係如果我想整體地控制住成個 campaign 唔使個某個錢嘅話咧，你 set 喺呢度係個安全網嚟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譬如一定要 set 10000蚊、5000蚊咁先算啦，成個 campaign 去計，你想 make sure 自己唔好使多嘅話咧，或者 set 下唔會 set 錯嘢，有個安全網，有一個安全門就喺度 set 啦。optional 嘅啫，唔一定要 set 嘅。跟住再落啦，如果你上面揀咗一個 campaign 嘅總錢嘅話，咁當然你就要揀 campaign budget 啦。大部分時間我都會建議大家揀翻 asset budget 嘅，原因係可能你 base on 唔同嘅平台，即係 Facebook 定 IG 啦，你 base on 翻唔同嘅 targeting，即係舉個例你想 target 啲人入過你網站定還是係好 broad interest 嘅人啦，其實你可能都會有一個特別嘅 budget 去 set 咗俾佢㗎嘛。set 咗呢個 budget 咧，就可以令到你俾一定嘅框架佢，盡量每一個 target 啦，或者你每一個 placement 啊，你都可以使到一定嘅錢。咁但係你係可以 set 得flexible 啲都得嘅，佢中間使錢嘅速度都係非常之 flexible。好啦，但係你 set 咗個 asset budget 嘅話，呢度佢就話你呢度只不過係俾個空間去揀，就係你想要一個總錢去管住晒啲嘢，定還是係你想要 asset 嘅層面度每一個 set 嘅啫。咁揀 asset 嘅話咧，其實佢都會背後有得可以互相之間係 share up to 20%，佢就成日話俾你知啊。所以中間都係 flexible，我就會建議大家俾佢保留個 flexibility， 但係你都要 make sure 佢每個 asset 一定有最少使下錢，可以令到你知道發生乜事啦。係。我個唔同嘅。係你點樣？你有冇頭先揀到 menu 嗰個 set up 先？定係你喺全自動 set up 嗰度先？我咪呢個啱啊，先做。你頭先就會好自然浮動於你幾個唔同嘅 target 咯，即係譬如果你入邊要 set 好多唔同嘅 targeting 嘅，咁你每個有自己嘅 budget 嘅話，你就相對地可以 make sure 每個都使啲錢。但係如果你舉個例，你就係得一個 asset 嘅，你嘅 campaign budget 同你 asset budget 都應該一樣。咁所以就好睇究竟呢個 targeting 啊，或者你一陣間 asset 嗰個層面度，你有冇需要去分錢分得好 strict 啦，係啦。咁佢而家都唔俾你好 strict 啦，所以佢強烈建議大家要有20% across asset 佢哋可以去 spend。跟住再落啦 A/B test 啦。A/B test 呢個字就所有做網上廣告嘅人最中意去吹捧嘅一樣嘢啦，因為呢樣嘢基本上就係話俾即係你話俾人知，喂，我同時間行個廣告 A 同 B 嗰樣邊個反應好啲，然之後我自動將啲錢行去反應好啲嗰樣嘢。咁 A/B test 咧，佢自動話俾你知個 set up 嘅程序究竟係點樣㗎啦。例如你究竟想 test A/B 嘅 creative 對於同一群人究竟係咩咧？你想 keep 個 variable 係啲乜嘢咧？或者你想 keep 咁你就只可以 keep 一樣嘢係個 variable 啦。咁譬如你揀 creative 嘅話，就係同一群人睇兩個唔同嘅 creative 啦。如果你嘅 variable 係 audience 嘅話，咁就係唔同嘅 audience， 你分咗 A、B group， 然之後 A 組同 B 組睇同一抽嘅creative 啦。你想 test 邊一個反應係好啲，甚至乎有 license 同 custom 你自己都可以 set 嘅。大部分時間都係會去睇 creative 或者 audience 究竟邊一個會反應好啲啦。如果大家揀咗呢樣嘢嘅話，唔好意思啦，最 recommend 你最起碼個 campaign 都一定要最少 run 7日嘅。咁你究竟想 optimize 去 compare 個 performance 係啲乜嘢位咧？佢 make sure 去做到一個最公平嘅 A/B test 俾你睇，即係 A 組同 B 組嘅人係絕對唔會睇到對方嘅人嘅廣告啦，唔會成為第二個組別嘅睇佢會 make sure 個 control 嗰樣嘢 set 得好好。如果我係得一個 version 嘅 app， 我就唔需要 click on 呢個㗎啦。如果你得一個 version 嘅 app 嘅話，你可以 test audience 啦，因為 audience 係你諗出嚟㗎嘛。咁你可以天馬行空諗兩塊 audience 俾佢學啦，又或者係你直接識咗佢都冇問題嘅。咁一般嚟計，我都可以話俾大家知咧，我都好少去用呢個 A/B test 嘅 set up 嘅。原因係當你 set 咗 A/B 之後咧，你就必須要跟住佢個flow 去唔可以立亂加 budget 啦，唔可以立亂將你個廣告加減日期嘅。咁所以如果你
覺得你自己個廣告活動有機會要延長啦、縮短啦、加 budget 等等嘅時候咧，唔好用 A/B test 啦，因為佢為咗 make sure 佢好 A/B test 係好成功咧，佢會俾你有其他嘢係行下個 test 期間去做改變嘅。如果大家 set up 咗做 A/B test 嘅話咧，而你行下廣告又想改嘢嘅話咧，你只能夠熄咗個廣告，然之後開過另一個新嘅廣告活動去再 create 個 campaign。咁所以對於一啲即係我自己就成日做咗廣告，突然之間又話呢邊要加啲錢，嗰度又減啲錢，行咗3-5日，突然之間又話反應唔好，想轉幅圖，諸如此類嘅嘢咧，A/B test 係唔適合啲咁中意改變主意嘅人去做嘅，佢就係適合啲你真係想俾佢好好地去 test 7日，好好地去 test 5日發生乜嘢事嘅人去試用嘅啫。咁所以有第二個方法去 set A/B test 嘅，只不過我冇辦法將 A 組同 B 組嘅人咁清晰咁 separate 而冇分得咁大啫。好啦，最後啦喺campaign 呢一個層面上面咧，就係、究竟你係咪一個 industry 嘅需要申報啦？如果你唔係嗰啲咩僱傭中心啦，唔係借錢公司啦，唔係Donald Trump，唔係政黨嘅話咧，你就可以唔使 declare 啦。只有你屬於以下需要 declare 嘅行業咧，你先要去提供翻相應嘅資料嘅啫。咁呢個咧就係上一堂我講過 advertising policy 其中一個你必須要注意嘅部分嚟嘅。咁好啦，當我哋 campaign 跟咗呢啲一層層嘅 set up 之後，嗱，你會見到佢右手邊有個 campaign score 啦，當你攞100分就係最好啦，即係你跟晒佢 recommend 你做嘅嘢，例如選用咗任何Advantage Plus 嘅 set up 啦，或者係你啲 budget 會比較 flexible 啲啊，諸如此類咧，咁個 campaign score 高分啲咧，都會令到你個廣告排得好啲嘅。咁當我哋 set up 好咗第一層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去到 asset 呢個部分啦。咁 asset 中文好似係叫做廣告就受眾設定，係啦。咁中間嗰層呢個部分，我想問一問 special ad categories 嗰度咧，應該填啲乜嘢㗎？如果你係喺個 footer menu 佢會話俾你知係咪呢幾大項唔係咧，係你就可以唔使理佢，因為你唔填，你如果唔 applicable 咧，你就直接 skip 咗佢就係啦。咁跟住 traffic 啦，即係我 asset 呢個部分咧，就係代表住任何個操控住個廣告背後所有你見唔到嘅位置啦。咁名我哋可以點樣俾佢咧？視乎翻究竟你打算 set 幾多個 asset， 唔同 asset 之間有啲咩分別啊？舉個例，你第一個 asset 可能係 target 喺 Facebook 呢個 platform 俾人睇嘅，第二個係 IG 度俾人睇。咁呢個 asset 可能第一個叫做 Facebook ad， 第二個 ad 叫 IG ad 咯。你有乜嘢唔同嘅話，你就 set 喺嗰度咁就 OK 嘅。咁如果今次我個目標係要話俾人知我開緊呢個東京近郊全新歐嚟啦，咁我當我係一個完全冇任何背景按呢個新嘅歐嚟啦，因為呢個係一個新嘅歐嚟嘅。咁我呢個新歐嚟我冇 traffic 㗎嘛，咁所以我可能今次係想 target 啲嚟日本旅行嘅人啦。咁我係 interest 上面想 target Japan interest， 咁我就可以叫佢做 interest Japan travel， 自己隨便改，你認到佢嘅名就得㗎。係啦，改完個名之後就落去，你想量度乜嘢 traffic， 你個 traffic 究竟想帶人去邊度啦？如果你係最正路就當然係 website 啦，但係你想帶人哋去 Instagram 帶人去 Facebook page，Facebook 帶人哋 Instagram page 可以嘅。你想叫人帶去 WhatsApp 都可以嘅，你想叫人打俾你都得嘅。咁但係 website 基本上就會係一個最 common 嘅選項，最 for traffic 呢個設定。咁你揀咗之後咧，佢仲有一個 objective performance goal 俾你去揀嘅。咁即係你究竟點樣定義你個目標？即係你個目標係再 specific 啲咁話俾 Facebook 知你究竟想要乜嘢目標啦。因為我一開始揀咗 traffic 啦。我揀咗我想 traffic 要帶人去個 website 度啦，去 website 其實都可以細分為你想要多啲 link click 定還是要多啲 landing page view 嘅。我上個禮拜好似有大概同大家講下，有幾多個人係 click 嗰隻 ad， 有幾多個人真真正正係 land 咗去個網站。舉個例，如果我喺呢一個頁面度
我嘅 link click 咧就會係呢個，我即刻交叉咗係一個 link click。你會見到我幾點關我實，但我未撈到個 page 出嚟，我都已經可以交叉佢。呢個係一個 link click。landing page 係我已經撈晒呢個 page 出嚟。我上次 show 俾大家睇嗰個鬼仔公仔嗰個 photo， 佢已經 check 到我呢個人入到去網站呢個頁面為之一個 landing page。你見到啦，呢個網站佢 total 有35條 tab 啦，咁要35條 tab 撈出嚟都要啲時間㗎嘛。咁所以如果我頭先嗰啲空白色嘅一 click 一 close window 咧，佢只係一個 link click， 不是一個 landing page。咁所以大家應該估到啦，一個 landing page 咧係應該珍貴過一個 link click 嘅，因為 landing page 耐啲啊嘛，逗留嘅時間。咁但係咧 landing page 就要有個大前提，就係你個網站必須要裝咗 Facebook 嘅 pixel。但係你如果冇 Facebook 嘅 pixel 嘅話咧，你冇辦法將真係 landing page 呢個事件呢個行為反映翻俾 Facebook 嘅話咧，你只可以揀 link click 嘅。咁 link click 就人人都可以揀，landing page 就只有你裝咗 pixel 先可以揀。係啦，第二佢都會話俾你知每一個行為點樣可以令到自己高分啲嘅。咁如果你裝 pixel 嘅，當然佢會建議你就揀 landing page 啦，因為呢個係一個比較實在啲嘅 click 嘅。好啦，跟住再落啦，你想要多啲嘅 link click 啦，其實佢仲有其他好不着邊際嘅performance score 可以俾大家選擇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頭先一開始有提過，我想要嘅嘢係 traffic 啊嘛。咁所以如果我個 traffic 突然之間你又同我講每日要有 unique reach 啊，又有 impression 咧，你又係俾緊啲難度 Facebook 去行嘢嘅廣告啦。咁所以我會建議你，如果你嘅目標係希望要有 conversation 嘅話，咁你應該揀 engagement 嗰個 objective， 然之後揀啲人同你去 message 或者 WhatsApp 度傾偈啦。如果你希望個目標係 unique reach 嘅話，就應該喺 awareness 呢個目標嗰度揀 reach 啦。如果你希望 maximize number of impression 嘅話，你都應該一開始 objective 嗰度揀個 awareness 入邊嘅 awareness。或者 brand awareness 咁樣，咁所以呢三個咧係違背咗當初你揀 traffic 嗰個，所以建議大家睇 others 啦。你揀 traffic 就專心睇關你事嘅嗰啲 objective 啦，唔好去。好啦，你要見到呢度會有一個 cost per result 高嘅，因為咧我要揀，我係可以其實咧係可以揀。我個錢啦，我個 billing 啦，係揀 cost per click。咁但係大前提當然係我要 set 翻個link click 嘅高喺嗰度啦。咁亦都有提過，除咗 cost per click 以外咧，其實所有嘅行為咧都係 CPM， 都係 cost per impression。咁所以咧呢個地方係可以 set 俾大家睇，就係你個目標有咩價格，你係希望meet 到你個 cost per click 咧。咁你可以喺度 set 啦。今次我呢度我呢個詞冇 set 到cost per result， 所以我就得揀啦。跟住attribution 啦，你必須要睇到乜嘢人會真係呢個有意思啊。係 cost per result 高咧，嗰度可唔可以再講多次啊？係啦，即係意思係我希望呢個result 係咧numbers of link click 啊嘛，即係我希望我每一個 click 嘅價格咧係越低越好啦。咁如果我有個目標價格，舉個例，我唔超過8蚊一個 click， 唔超過10蚊一個 click 嘅話咧，我就可以喺呢度 set。係啦，咁如果我個目標係 landing page view 嘅話咧，咁我呢度嗰個高嘅定義咧就會變咗做 landing page 啦。所以 base on翻我揀咗乜嘢 traffic 高而定義，我希望目標嘅除翻平均個高嘅價格咧係要去翻 link click。咁但係我揀咗個高之後，點解我唔可以 enter 個價錢嘅？係因為呢度就係做漏咗一樣嘢，因為我前面呢一頁個 campaign bid strategy 我冇寫到 cost per 收過。你要去翻 campaign 嗰個 level 嗰度，去翻中間 budget 呢個價錢呢個位置，然之後喺 campaign bid strategy 呢度咧
就去選擇究竟你希望 bid 嘅時候要得到乜嘢嘅效果啦。我頭先咩都冇改嘅時候咧，就係揀咗 highest volume 嘅。咁意思即係話，如果我個目標係要link click 嘅話，咁其實佢就會幫我 drive 到最多嘅 link click 啦。咁其實你都可以理解為咁多 link click，即係其實你每個 click 嘅價格應該係幫你壓到最低嘅。咁如果你有個 cost per result 高咧，如果我改咗做呢一個設定嘅話咧，我去翻頭先個頁面嘅話咧，我就可以 set 翻我個 cost per link click 我嘅目標價格係幾多啦。咁點解會有呢兩個分別咧？一個係幫我 drive 最多 number of click， 一個係幫我達成一個目標嘅link click 嘅價格。咁其實係兩個嘅意思係一樣咧，其實係有唔同嘅。原因係個市場價格係浮動啦，你一直喺 auction 喺度 bid 緊嘅。咁理論上，如果你相信 Facebook 嘅話咧，你只要揀咗你嗰個目標係要 numbers of clicks 個 highest volume on click 嘅話咧，其實佢其實暗碼底已經幫你將個價格成本壓到最低。版面度你就變咗你 set 緊嘅嘢係粵劇啦。所以你呢個版面度見到啲乜嘢咧，係取決於你喺第一頁嗰度你揀咗嗰個 bid strategy 係你想要幾闊，定係要收得幾窄，按你出價嘅嗰個行為。咁好啦，我假設我就攞個中庸之道啦，我就去翻呢度揀翻頭先中間嗰個cost per result 高嗰個部分，咁我就喺翻呢度改翻兩個 bid strategy 做 cost per result 高啦。咁呢一個選擇又係好 base on 翻究竟你揀咗邊一個嘅strategy 啊，即係譬如你揀咗awareness 嘅話咧，咁你見到啲選項都完全唔一樣。咁但係大致上你都會知道就係、究竟你對於你嘅錢有幾咁着緊，作為你叫選項嘅價格嘅選項咯。咁通常都唔使去到20蚊嘅，咁通常你去到12蚊咁樣，其實都已經係好寬鬆㗎啦。我通常唔建議你揀20蚊係俾到好寬鬆嘅空間俾佢去 optimize 咁滯㗎。咁好啦。我哋行到再落一格就 attribution model 啦。我哋揀完錢之後，咁 attribute 嘅意思即係，如果你希望嗰啲user 你要去量度埋，咁佢睇咗你邊個廣告，從而去俾錢買嘢啊、填啲 form 等等嘅話咧，你 standard 嘅意思咧就係 last click， 即係你最後一刻佢睇到你嘅廣告或者 click 咗你嘅廣告，是但一個點咧，佢就會將榮耀歸於 last point of touch。去從而促成佢交易嘅地方嘅。咁但係如果你想要好全面地睇到嘅話，咁你可以去睇用其他嘅 attribution model 啦。咁但係一般嚟計特別去 set 嘅話，就係而家 standard 嘅。咁成個 market 當然就希望大家就係用呢個最後一個 touch point 作為一個 attribution 嘅 model 啦。但係你問我暫時未見到大家有要好積極地去改變呢個設定或者呢一個做法嘅取向，咁所以大家就可以望住佢啦。好啦，跟住你要再落啦，你會見到有 delivery type 啦。delivery type 咧，呢個冇，因為我要搞翻。因為正常點解要揀 delivery type 咧？就係、是、因為如果你唔特登去揀 delivery type 嘅話咧，佢有機會咧你會控制唔到個設定啊！啲人成日都話我使錢究竟佢係用 daily budget 定係 lifetime budget 好咧？強烈建議大家用 daily budget， 除非你個錢太少嘅啫。點解咁講咧？就係、是、因為試過好多㗎啦，就係、是、你大部分人其實都唔係 set 咗100萬嘅 total 嘅 lifetime budget 啦，唔係有幾百萬可以使啦。咁另外仲有就係、是、其實就算你 set 咗幾萬蚊咧 ，Facebook IG 都可以有好快速地可以用完嘅廣告 budget 嘅。如果你唔 set daily，咁所以咧呢個 budget 呢個地方咧，我建議大家呢個位置咧就要 set 翻 daily 呢個 budget。咁但係有啲時候點解都會有需要用到 lifetime 咧？就係、是、大家個 budget 實在太細啦。因為一般嚟計啦，我都會建議大家一日嘅 budget 最好就唔好少過
around8蚊港紙一個 essay 啦。咁即係如果你行7日嘅 campaign 嘅話，即係3500蚊啦。但係好多時候都會呢個已經係超級無敵低㗎啦。如果你希望係幫你去發掘新客戶嘅話，咁但係如果你同我講話，我今日真係淨係得1000蚊，我要行1個月喎，咁唔通你真係除翻每日30蚊咩？咁樣係會完全唔健康㗎嘛。咁所以如果你 total 只係得1000蚊喺個銀包度嘅話咧，就唔好意思啦，你可能都只可以揀到 lifetime budget 嘅。咁但係佢都會完全唔建議你行一個太少錢嘅 campaign，原因係佢用晒啲錢，可能佢都未完成個學習階段，個廣告已經停咗啦。咁所以就你會嘥咗個錢，佢未去到最極致優化嘅。我就算我係收錢位都好啦，一般嚟計咧，所有嘢都只會按 impression 收錢嘅啫。你會見到灰咗呢個 link click 嘅原因係因為我呢一個戶口係從來冇 campaign 行過嘅。但係如果你有行過一定數量嘅 campaign 啦，我印象中唔知使咗1000蚊港紙，即係唔知100蚊美金度咧，佢就已經可以開始俾你 unlock 呢個 link click 呢個服務㗎啦。意思即係話你嘅廣告行一段時間，佢知道乜嘢人應該會對你啲產品會得嘅話咧，佢就有信心同你包底 cost per click 咁樣收你廣告費啦。咁所以如果一開始揀咗個目標價格，其實都冇乜所謂啦。如果我 maximize 個 numbers of link click 嘅話，我到最後我都係 click 咗先收錢嘅話，其實都算係一個幾保障自己嘅收費模式嚟嘅。咁所以強烈建議大家多多利用呢個 link click 呢個模式嘅收費。都要重申一次啦！我今次嘅廣告目標係希望啲人 click 入嚟我個網站，之後 download 佢張 coupon，咁所以有得揀 link click 嘅成日揀 link click 啦，但係必須要有啲歷史行過嘅一個廣告戶口咧，先至可以開呢個功能嘅。冇嘅話咧，只可以by impression 收錢，但係佢幫你手去 optimize 最低嘅價格啦，又或者 highest link click 嘅 volume。師傅，你頭先揀啲乜嘢？好啦，錢我哋 set 咗啦。個 budget 點樣使我哋都 set 咗啦。頭先咧跟住就講 start day end day 啦。你可以唔揀 end day 嘅，因為我哋一開始係揀 daily budget 㗎嘛。所以如果我 set 嘅係 daily budget 嘅話咧，揀 end day 都冇問題嘅。總之你要記住，你 set 咗每日200蚊，你唔 set end day 嘅話，就直至你停嘅之前啦，佢都唔會有幫你使200蚊嘅。咁所以自行決定究竟 set 唔 set end day 係一件咩嘅事情啦。但係如果你揀嘅係 lifetime 嘅話，咁你一定要 set 個 end day。如果唔係，佢冇辦法知道你個 lifetime 係幾時嘅。好啦，只可以往後 set 嘅啫，所以大家通常我都會輕鬆，為咗令自己嘅廣告可以 set 得順暢少少嘅話咧，佢呢一刻 default 出現嘅時間，因為係你個 campaign create 嘅 start time， 咁所以如果你直接 save 嘅話咧，呢一下就會過唔到啦。所以你可以為咗方便起見嘅話，你將個廣告 set 喺譬如聽日嘅0時0分，咁你咪可以唔使一陣間翻轉頭再 set 翻呢樣嘢咯。頭先廣告戶口啱啱開始 set 嘅時候，揀咗個時區，呢個位就係最呢個位就係最影響咗大家嗰個 budgeting 嗰個計算方法啦。因為有時候你喺度 set GMT 加8啦，但點知你個戶口原來仲係行緊英國時間嘅話咧，咁你永遠嗰個你睇 report 啦，同埋你入去 set up 嘅時間，你自己可能都會自行搞亂自己啦。有冇得譬如我而家喺香港啦，我用緊一個 GMT 加8嘅戶口，我想 set 個廣告時間係美國時間嘅5月12號0時0分開始咁樣，得唔得咧？唔係唔得嘅，但係佢冇得俾你一鍵 set 成當地嗰個戶口，即係當地 local time 嘅時間，你冇得直接咁樣去改嘅嘢，咁所以你就自己去改啦。好啦。假設我 set 咗我本身嘅廣告係想要行5月12號至5月19號噶嘛，咁我就照set 翻5月12至19號啦，特別多講啦。好啦，跟住再落啦，就係呢度有冇得揀 budget 咧？你係可以喺度揀，你要唔要將啲 budget 咧使喺 specific 嘅 day 同 time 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你想就係星期1至5出現個廣告，得唔得咧？係可以嘅，咁你就要喺呢個 budget schedule 嗰度 set 啊。食飯先。
公司會唔會 cover 埋其他 objective 嘅？因為唔同 objective 咧，你出嚟嗰啲問題都完全唔同嘅喎。哦，係啊。之後基本上我都係用呢一個形式去 show 俾大家睇，我哋係可以揀啲咩 audience 啦。咁所以基本上你都係喺呢個部分度做翻相同嘅嘢啫。如果你要揾我頭先嗰個 setting 方法嘅話咧，你要落多一格去揾到 switch to original audience option 呢個部分嘅。跟住要揀呢個 limit 個 ratio， 即係佢不斷咁 warn 你唔好 set 咁多嘢嘅嗰個 setting 方法啦。你就可以揾到我嗰個最詳盡嘅方式去揾 audience 出嚟㗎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唔做呢個方式，你想要用 Advantage Plus 嗰個智能模式嘅話，你會見到你會有啲乜嘢嘅 limitation 咧？你會見到佢年紀首先啦，佢基本上唔俾你 set 咁滯㗎啦。總之你唔好細過18歲啦 ，gender 嗰啲嘢佢會收起咗㗎啦。Location default 都幫你揀咗香港嘅，因為你申報咗你喺邊度。但係咧，佢基本上都會將 audience suggestion 嗰啲recommendation 都擺喺度，你都可以照喺度揀嘅。但係就相對地，你會呢個位置你可以揀嘅嘢就會少咗，你要落翻嚟呢個 layout 嗰度揀。咁 original 嘅話，你就可以做到我頭先講個嗰個 set up。你呢度咧就只可以不斷咁樣加啲 interest， 即係我頭先嗰啲咩 Nike 啊嗰啲咁嘅 audience， 我就冇得 Nike and Adidas， 我用呢個新嘅版面就冇得咁樣做啦。咁但係其實都夠用嘅，你問我。如果我哋想做嘅係一啲譬如 lookalike audience 啊，或者 website visitor 咧，我喺呢一個格仔嗰度 include this custom audience， 意思即係我頭先 create 過嗰啲 website visitor lookalike 嘅話咧，我一 click 佢就已經可以幫我拉翻呢一個 audience 出嚟㗎啦。咁呢度我亦都可以睇到究竟嗰個 audience 究竟個 size 多定少啦。咁因為我太耐冇 refresh 過呢個 audience pool 啦，咁所以佢就睇唔到啦。但係平時我揀咗呢一個 visitor， 揀咗任何嘅 custom audience 或者 lookalike audience 咧，右手邊個你要喺頭先嗰個 Advantage Plus 嗰個翻返嚟前啊嘛，係啊，我要喺呢個位置特登撳 Edit 呢個掣咧，我喺 Account Control 嗰度撳咗 Edit 呢個掣咧，我先至會出現呢一個選項嘅，即係我究竟係想佢任意地俾我出現廣告喺咩位置，定還是我自己揀咧？咁呢個位置係自己揀嘅話咧，佢都收得好密。咁基本上就係喺呢個地方度俾大家好 free 咁樣去揀啦。咁呢一刻咧，我會建議大家唔需要做任何嘅 edit 嘅，原因係好 depends on 你一陣間要 submit 嘅 ad creative 係啲乜嘢，其實你已經可能好大程度篩走咗有啲位置你出唔到廣告㗎啦。舉個例，如果你出一條打橫嘅片，或者一條直倒嘅，唔係你出條直倒嘅片，都 Threads 可能冇位置可以俾你出到條直倒嘅片嘅，所以你都自然要勾嗰啲地方㗎啦。咁所以呢個地方咧，可以留待一陣間我哋 submit 完個 creative 之後先翻嚟要做啲更改嘅。除非你覺得有個地方你真係一定唔想出現廣告啦，咁但係大部分情況之下應該都唔會嘅。咁所以呢個我哋留待稍後 create 完隻 app 之後，我哋再翻嚟呢個頁面去再改啲設定，因為佢一定會有啲地方叫你去剔走翻。好啦。位置我哋唔揀住啦，下邊仲有啲乜嘢嘢係可揀可唔揀咧？呢啲地方基本上就係涉及啲安全嘅嘢啦，即係舉個例，你究竟會唔會譬如你條片係條長片嚟嘅，你會唔會想淨係啲人 connect 條 WiFi 嘅時候先睇到你個廣告咧？咁有啲地方可能啲 5G network 唔係咁好㗎嘛，咁所以可能要上 opt 就 opt out 啦。咁但係基本上啲揀乜嘢 mobile device 咩 operation system 咧，基本上大家都係由佢做個 default setting 㗎啦。另外仲有就係一啲個 brand safety 品牌一啲安全嘅標籤，你究竟要唔要去搣到啦？舉個例，你要唔要喺某啲嘅 publisher， 譬如我一定唔想喺連登同埋TVB 度出廣告㗎啦，你可以將 TVB 同埋連登個網站擺咗喺度啦。
你有冇啲乜嘢嘅聲色犬馬王賭毒嘅網站你唔想出現廣告，你可以將嗰啲 keywords block 咗喺度啦。咁你可以，如果你係揀咗 audience network， 即係 apps and sites 呢啲其他 Facebook、IG 以外嘅地方出廣告嘅話咧，你可以喺呢個地方度 set 翻啲安全指標嘅。咁另外仲有啲安全指標，舉個例就係我唔要喺任何嘅 live video 入邊出廣告啦，因為你可能控制唔到個 live video 究竟係講緊啲咩踩界嘅話題啦，諸如此類，你都可以咁樣做。咁但係呢啲 inventory filter 呢啲位置就係將你個廣告嘅 standard 提高，令到你喺一個比較安全嘅環境，即係冇咁多踩界嘅內容附近出廣告咧。其實某程度上有時候都係想保護翻自己個 brand，唔好同啲太過踩界嘅頁面啊、內容啊去拉上關係嘅啫。咁所以呢一個地方咧就睇大家要唔要去 set 啦。set 咗嘅話，即係代表你有進一步地 limit 咗你啲人有機會見到你有廣告啦。咁所以就如果我今次我舉個例，我希望啲人係任何人都可以睇到我喺任何地方度睇到我呢個東京全新歐麗嘅廣告咧，都冇問題嘅。如果我唔介意嘅話，你就完全唔使 set，直接 mix。然之後去 set 啲圖啊、set 啲稿、set 啲 clip 啊咁嘅諸如此類嘅嘢就唔得㗎啦，唔需要特登去搞。好啦，我哋處理完個後面決定點樣俾人睇廣告之後，我哋真真正正去處理究竟我哋個 app 要出啲乜嘢嘢俾人睇啦，即係我出片俾人睇，即係出字咩單圖俾人睇啦。一般嚟計咧 ，app link 咧我只會好簡單去描述翻究竟佢係一條片啦，或者係幅圖啊。一個 carousel， 我就係會用個 format 名去命名嘅。舉個例，我假設我今次想做一張單圖嘅嘢啦，咁我就而我幅圖咧係講 offer 嘅，咁我就可以話啊，我呢幅圖咧係有講 offer，我就叫佢做 offer image 咁樣，好簡單直接，唔需要太 fancy 啦。Make sure 自己揀啱個 page 啦，尤其是啲一個人要控制好多個廣告頁面嘅人就。最好揀翻啱啦，如果唔係呢個位錯就好肉酸嘅，因為而家有 IG 有 Flash 嘅關係咧，你會見到佢叫你揀翻晒每一個嘅 account 名㗎啦。如果你有嘅話，未嘅話你可以 connect 啦，又或者係 Facebook 都可以三邊落廣告冇問題嘅。好啦，再落啦就係、你講打唔打算？有啲簡單嘅 branding 啊，一啲簡單嘅default 嘅。app 你想加定喺個 layer 入邊咧？唔建議，原因係太多嘅嘢你要 set 啦，你唔需要為未來嘅 layout 去做定一個固定嘅 template 嘅。每一次你都係要重新再 upload 㗎啦，咁所以你都不如索性落去下面 set up 呢個地方做一次好過啦。好啦，如果你要做嘅係將你已經出咗街嘅 post 去作為一個廣告嘅話，好簡單嘅啫。你喺 set up 呢個地方度揀 use existing post 咧，你就已經可以揾翻，你就可以揾得翻你以前嗰個 post， 佢會有個 post ID 俾你咧，你可以篤翻入去，然之後你可以去行個廣告㗎啦。咁當然我哋要教大家最複雜嘅方法啦。咁最複雜嘅嘢包括啲乜嘢咧？就係、如果你想起啲 carousel 嘅 ad 啦，想起上次講過嗰啲 canvas set 嘅話咧，你就要喺呢度 set up 嘅。所以如果你想做，你見到有 single image 啦，有 carousel 啦，有 catalog 即係去 collection 嗰個頁面啦，呢啲全部都係喺呢個 layout 嘅層次度，你哋可以慢慢去一步一步去做嘅。咁我哋今次就試下簡單啲做個 single image 先啦，假設大家係啦。咁你揀咗呢度之後咧，都仲未 upload 過圖嘅，要落到去下邊先 set up 個 creative 嘅。你要揀咗你究竟帶人去邊度先，因為你無論你係 single image 啦、片啦、carousel 任何嘢都好啦，你可以大概去個 canvas 即係個 instant experience 度啦。你想帶去 website 又得啦，你想帶佢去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你都得嘅。我頭先揀咗，我希望我個 traffic 係要 link click 噶嘛，咁所以當然要喺度揀翻個 website 嘅 URL 啦。咁我今次個 website URL 咧就係呢一個啦。咁我就可以好簡單劈佢喺度。
咁就可以㗎啦。咁但係要留意翻喎，我哋一直都好想去 track 嗰啲人究竟入咗去個網站之後有冇 download 到我張 coupon 㗎嘛。如果我想入到去我嗰個Google 個後台度，我個網頁個後台度去認得翻呢個人係嚟自於呢個 post 嘅廣告嘅話咧，我哋喺下面咧係有啲 tracking 有啲 UTM 嘅 set up 我要做嘅。咁呢個一陣間我就再 set up。咁但係簡單啲嚟講，呢個係話俾人知你究竟想帶人哋去咩一個乜嘢嘅網站度先。咁 display link 咧就代表你俾啲乜嘢 link 俾人見到個 domain 係啲乜嘢啦，同埋實際你想帶人哋去乜嘢頁面啦，要唔要加 WhatsApp 啊，加電話 number 啊？因為我冇 link up 到 WhatsApp 喺呢一個 account，咁所以我就冇得揀啦。但係如果你 link up 咗嘅話係有得揀嘅。咁但係我會建議大家咧唔好set up 得太複雜，原因係我一開始我呢個廣告嘅目標係希望係 link click 嘅，咁你就最應該就係又要擺電話 number 啦，又要擺 WhatsApp 喺度啦。咁其實係會 divert 咗啲人係去咗做其他嘅 action，而唔係入去你嘅網站嘅。咁所以既然我今次嘅目標為本係要人去我嘅網站度嘅話咧，其他 add-on 嘅嘢就唔好加落去，費事分散人哋嘅注意力。但係如果你今次係揀 awareness 嘅，你想大包圍嘅話，冇問題，你係可以加落去。好啦，跟住再落啦 ，creative 啦，頭先揀咗單圖咧，咁所以就喺 image ad 嘅層面上面可以 upload 一幅圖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咧就會有個automatic 嘅，你想要 create 啲 brand default 啲字體啊 logo 啊，佢可以自己幫你去組合呢個一個形式去出個廣告啦。你會見到，因為我頭先已經擺咗個 URL 喺度嘅話係咧，其實佢都已經大概有啲 idea，究竟你個網站嘅內容係類似啲乜嘢㗎啦，所以佢都識得自己去 suggest 一啲 linkage 俾你嘅。咁但係如果我唔想利用佢呢個 demo 嘅話，我就最簡單直接就係我已經 create 咗張圖嘅話，我就直接喺度 update 啦。咁我可以喺其他 page 度攞幅 upload 咗嘅圖就得，因為我過往已經示範過呢個圖太多次啦，咁所以我就已經 upload 咗呢張方形嘅圖喺上面啦。咁圖啊，相信大家要做圖，大家都十分之大問題啦。而家 AI 會幫大家做㗎嘛，所以呢啲咧大家做好咗，然之後 upload 上去俾佢咧，係會容易過你 upload 完之後，然之後揀佢嗰啲 enhancement 或者 image generation 嘅。咁揀完頭先嗰幅圖，舉個例，我係方形嘅話，咁通常都係最正常嘅，因為佢方形就一定會食得啱啱好啦。但係咧有啲位咧，你會見到佢會提點你㗎啦。如果你出現喺啲直到嘅廣告位嘅話，咁方形圖當然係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出現喺一個打橫形狀嘅位置嘅話咧，佢就會幫你自動 crop 走咗啲上上下下嘅。佢係如果你揀一個 original 嘅話咧，佢係唔俾你嘅，原因係咁樣係會好肉酸嘅。所以佢會建議你 crop 啦，又或者係你自己幫佢 crop 啦，各樣嘢都可以。當然你問我最理想，當然係你自己 create 一張唔同嘅文字啦。有好多時候我係咁講啦，但係大家可能會諗唔到咁多嘢㗎嘛。咁如果 AI 有幫你諗到嘅話，咁當然係最好啦。咁如果 AI 冇幫你諗到嘅話，咁就特登去佢 AI 叫佢幫你手去諗一個啦。原因係你俾得越多嘅text 佢去update 嘅話咧，其實佢係可以變到最多。佢會幫你 test 到，因為你而家係直接喺個廣告後台度 upload 一個新嘅 post 啊嘛，所以佢會自動幫你去組合唔同嘅文字同圖片嘅 combination， 邊一個個反應係最好，即係反應最好嘅意思，即係邊一個最多 link click，然之後出多啲嗰個 version 嘅。咁所以如果你寫得越多咧，佢就係啦，咁佢寫得越多咧，佢就可以有多啲，你可以寫短啲、長啲各樣嘢，咁你就可以知道邊一樣嘢嗰個反應會好啲啦。咁自然就個廣告有多啲嘢俾佢試咧，佢就會好用啲啊。咁基本上就都係嗰啲基本嘢啦。下面要會有個 call to action 嘅 button 嘅，咁
都係 program menu 揀嘅啫，固定咗㗎啦。你會 text 你睇得佢好明好各樣嘢咧，其實你到最後你係可以入去嗰、個layout 嗰度睇住個 preview 慢慢去改都冇問題嘅。我跟住再落咧就係佢哋啲 AI 高級功能啦，就係、佢自動幫你手去執靚啲呢個功能啦，幫你手換唔同嘅version 個 style 係光啲暗。係啦，佢呢個灰咗啦，佢因為我係冇揀啲 language 係佢 support 得到，咁所以就暫時不設使用啦。咁但係冇問題嘅，都唔好相信Meta 係嘅 translate 啊 ，Google 嗰個就可信 ，Meta 就真係唔可信。好啦，當我 update 咗咁多 material 之後咧，我點樣去睇究竟佢喺唔同嘅 placement 上面個形式會係點樣咧？你會見到右上角有個 advanced preview 嘅，佢就會話俾你知喺唔同嘅位置度究竟個 look and feel 係如何啦。咁舉個例，即係理論上通常嗰啲直打直啊，或者係嗰啲 story 啊 feed 嗰啲，基本上都係冇乜大問題嘅。有問題嗰啲通常係啲咩咧？譬如 search result 啦，因為個格仔好細啦，啲字好細啦，所以有時候會有啲棘嘅。又或者係如果你揀咗 feed 入邊嘅 right hand side desktop 嗰啲咧，都有機會睇落去有啲怪怪地嘅。咁但係就in general 你睇一睇啲文字配搭啦，啲call to action button 同呢啲你有冇啲太大問題，你會見到佢自動幫你手將我揀咗嗰3個 media 度自行去組合成為咗幾個好多唔同嘅 creative 俾大家去 run 㗎啦。咁所以咧，基係啦，跟住再落啦，因為我頭先已經喺 media upload 嘅時候，基本上揀晒任何 enhancement 咁滯啦，所以呢一 part 我哋又可以繼續剔走佢啦。如果你有5個好唔同嘅 version， 真係譬如片啊、圖啊呢啲叫做唔同嘅 version 啊嚇，係5幅圖嗰種唔同 version 啊。如果你想要做 A/B test 要 test 晒唔同嘅反應係點嘅話咧，可以喺度 set up 個 test 嘅。咁但係呢個咧又係類似翻一開始 A/B testing 嗰個 set up 嚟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只係想 upload 唔同嘅 creative 嘅話咧，你可以喺個 asset 下面不斷去加啲新嘅 add 咧，你就可以加唔同組合嘅 creative 㗎啦。如果你有一個係 image， 一個係 carousel 嘅話咧，你必須要喺度不斷咁加落去。一陣間我會翻轉頭俾大家知點樣去 create 另一個 add， 喺同一個 asset 入邊有2個、3個唔同嘅 add 都可以喺裏面去做，唔需要喺度 set up test。跟住最後呢個位置就係 tracking 啦。頭先一開始講到就係呢一頁一開始我哋有講到就係話，我哋想將由呢一個廣告帶入去個網站嘅呢一個信息，由 Google Analytics 呢個網站嘅分析系統咧，同時間可以標示到 exactly 佢係嚟自於個廣告嘅邊一個 post 啊嘛。所以咧佢就有呢度一 click 其實係有個地方帶我落去 tracking 呢個地方嘅。而呢個地方就第一啦，我如果已經有個 pixel set up 好咗嘅話咧，我一 tick 佢就話俾我知，你係食到定食唔到呢條 pixel？ 譬如我呢刻個 pixel 就未 set up，已經係過期嘅咗啦，咁所以佢就 measure 唔到啦。但係正常個網站應該查啦。呢個地方就係將呢個係嚟自於咩國？係嚟自於 Facebook 定 IG 啦？究竟係嚟自於邊一個廣告 post 呢件事情咧？係將個過程去話俾個網站分析係個 Google Analytics 知嘅。如果你冇做呢個 set up 嘅話咧，佢就會將 Facebook、IG 所有入嚟嘅地方係籠統 set as Facebook 或者 IG 或者 Meta。你唔 set 佢就會係亂糟糟一堆平台嘅來源嘅啫。但係你 Facebook 或者 IG 入去嘅 traffic， 你其實都可以細分為廣告啦、唔係廣告啦、click 你 profile 個 URL 啦，諸如此類嘅方嘅門口入到去你個網站㗎嘛。所以 Facebook IG mix 嘅時候，你可能係就咁打 Meta 都可以。咁 media 就即係其實佢係嚟自於邊個地方，即係可能譬如係
banner 廣告啦，定係個 Facebook feed 啦，定係 IG 個 story 啦。咁喺呢個層面上面，佢係叫做 ad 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叫佢做 ad 啦。咁我會就咁叫佢做 ad，咁等你認得出佢係嚟自於一個 Facebook 嘅廣告嘅。大家要留意，如果你今次 set 咗係全世界，就要記住全世界。第一隻字係大街，就記住以後個 set 法都要係第一隻字係大街，因為喺佢哋背後認嘅系統裏面咧，大世界係全部係一個唔同嘅世界嚟嘅。咁所以呢啲改名呢啲嘢咧，每一次第一次開始咗係呢一個 set up 法咧，你以後就要用呢一個套路去 set up 啦。如果唔係，佢就唔識得統整。譬如你今年年底你想去 review 究竟全年2026年所有 Meta 嘅帶入嚟個網站嘅廣告，究竟佢哋入嚟嘅嗰啲人嘅行為係點咧？佢哋入到嚟我個網站係俾錢機會高唔高咧？會唔會即刻走咧？會多唔多新人咧？如果你想知道呢一群特定嘅人士，你想綜合得到佢嘅話咧，你全年嘅 set up 咧都要係全世界都係叫 Meta， 全世界都係叫 Ad。咁跟住啦，單套個廣告，我哋一開始咪 set 咗個 campaign name 嘅，我哋係唔需要逐個 campaign name， 即係嗰個2026-12至2026-19 Japan Outlet Promotion Campaign 呢個字係唔需要由頭開始打嘅，你只要喺度 Order Menu 揀呢個雙括弧 campaign name 呢個 set up 法咧。佢就識得自己去食翻當一刻個廣告，究竟就 set up 咗一個乜嘢 campaign 㗎啦。所以你個 campaign 名如果每一次 set up 出嚟嗰個 structure 都係 template 咗嘅話咧，其實你去翻你個網站 analytics 度睇咧，都會係一個比較清晰同埋簡單嘅 layout 嚟。咁所以 campaign 名唔使自己打嘅，但係每一次維持翻整齊嘅做法先得㗎。你可以揀為 campaign content 添嘅，你究竟係個 content 係片啦、video 啊，諸如此類，你都可以去 set。你 add 咗啲嘢之後，其實你唔需要做 copy and paste 嘅，你撳 apply 佢就即刻自己幫你手去 save 低咗㗎啦。而你做嘅呢一個 URL parameter 咧，你只要你亦都唔需要每一格都要填嘢嘅，你可以呢一格空咗佢都可以，佢只係會食有填嘢嘅嗰啲內容嘅啫。咁你有填到，佢就識得去認咗佢哋個網站分析嘅時候，就知道係嚟自於呢個2026-12至2026-19嘅 coupon campaign嘅。咁我 set 咗所有嘢之後，我頭先一開始咪叫大家一 set up campaign 嗰一刻一定 off 嘅，原因就係如果大家太興奮喺度撳下嘅時候咧，你就會撳咗 publish 㗎啦。咁放心，你咪見到我呢度叫大家要入 credit card 資料嘅。所以大家如果未有錢嘅話，佢冇機會使第一次。咁但係同時間咧，你 save 嘅你就有你最好咧都係穩陣啲back 翻轉頭去campaign 嗰度咧去 set up screen cap 翻啦。咁但係放心，其實你哋做嘅每一個 step 咧，其實佢已經 save 咗㗎啦。好啦，我頭先有提過嘅就係、如果我已經 create 咗一個 campaign 喎，我想入翻去個 ad 嗰度 create 多一 set 嘅 asset 嘅話，我有冇方法可以點樣做咧？其實係可以好簡單嘅，咁就係我去到個 campaign 嘅時候啦，係啦，跟住我喺呢個地方，我係可以好簡單地撳一個叫做 duplicate 嘅動作咧，其實我就已經可以變多咗一個 copy 出嚟㗎啦。咁所以如果譬如我做咁多嘢，我唯一想改變嘅嘢只係喺 media 呢個地方度改幅圖，喺呢個地方度轉咗一個 carousel， 我就可以喺呢度做少少嘅改變，因為個 landing page 其實都冇變啦，上邊嗰啲 setting 其實全部都冇變㗎嘛，我只係需要改佢入口嘅地方，可能係由一幅單圖變咗做一條 video 或者一條 carousel。我做 duplicate 嘅話，我就可以 save 嘅時候，我就係改咗個相應我需要做嘅嘢咧，咁就可以咯。咁就可以令到我成個 set up 嘅時間係最快㗎啦。咁當然啦，我要識得改翻個名啦，因為如果我改個名冇改得啱嘅話咧，有機會咧就會影響咗我嗰啲 tracking 嘅 URL 啊，或者我 save 嗰啲 set up 㗎啦。
咁所以就強烈建議呢個 naming 就係跟翻你究竟每一個 set up 裏邊有啲乜嘢嘅唔同，令到你認得翻個 difference 係啲乜嘢。你睇 report 睇得翻邊個做得好，邊個做得唔好啦。同理可證，我可以一個 asset 下邊有兩個 app 啦，我可以做呢兩個改變之後，去到我 asset 呢個層面嗰度，我都做 duplicate 呢個動作。我做晒 asset duplicate 有咩好處咧？就係、我可以一次過連我頭先 set 嘅兩隻 app，佢都幫我 copy。所以我可以就係喺呢度做一樣嘢去做另一樣改變啦，就係、我下面啲圖同片其實係已經幫我 set 得好晒啦嘛。我要做啲乜嘢咧？當然第一件事就改翻個名啦。我如果今次可能係想做 lookalike audience 嘅，我就要去做 lookalike website audience 咁啦。可以改個名嘅。我改咗啲乜嘢？我下面啲 set up，例如我就要記住改翻個 set up 做啲咩，我就舉個例，我今次website 入面我其他人我要上去，我可以咁樣就 save 到我第二組 audience 出嚟啦。不過見到啦，我就係他人 website 嘅話得咗1000人嘅，所以搞唔掂啦。第二最重要錢呢個問題，我其實Day One，我喺呢一個 campaign 我頭先一開始 set up 嘅時候咧，我係冇 set 到 campaign budget 嘅，我 set 咗 asset budget 㗎嘛。我頭先呢度好興奮咁 set 咗200蚊一日啦。我喺 lookalike audience 一 copy and paste 嘅時候，又變咗200蚊啦，200蚊一日啦。所以其實我呢度不斷咁 copy 有 copy， 興奮得滯嘅話咧，我可能會唔記得咗自己呢度又使200蚊一日，呢度又使200蚊一日，其實我每日係使緊400蚊㗎。而我係冇一個地方係睇到我每日成個 campaign 總共係使400蚊落嚟。咁所以呢啲位置就係要最小心、最有機會會錯嘅地方。嗰啲我本身 set 咗唔係總共諗住使每日200蚊嘅咩？而家變咗每日各使200蚊，搞唔掂喎。係啊，因為你冇留意住你 copy 嘅時候，你連 daily budget 都 copy 埋啊嘛。嗰個保障嘅位喺邊度咧？你翻去最頂 campaign 呢個位置，你 set 翻個 campaign budget 咯。係唔係咁好啊？因為佢會令到你 total 只係使400，但係你就冇得控制邊要使呢堆嘢㗎啦。咁但係你可以 set 嘅，但係佢唔會 set 得咁死，係500咁樣咯。咁所以呢啲位置取捨嘅位就喺呢度啦。大家最要小心就係呢個不斷 duplicate 不斷 copy 嘅時候，個 budget 都會因住 copy 嘅呢個設定。好啦，咁平時都係㗎啦。我就算我自己 set 都好，我點樣第一層我一定會係 off 咗個 campaign 先。我 make sure 我 set up 晒所有嘢啦。我要 duplicate 嘅嘢已經 duplicate 晒啦。我 check 好晒啲錢真係冇錯啦。我到最後先